平安二字值千金，平安扣咧一直係我哋賣得最多嘅題材。作為種水貨嘅代表，你戴上去嗰種好冰冰潤潤嘅感覺，真係令到你想多摸幾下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手幾純正嘅，佢俾你睇到光感好水潤嘅。作為春夏天咧，戴呢種種水貨咧，佢真係會俾人一種好安靜、好舒適、好清涼嘅感覺。如果中意口嘟嘟嘅肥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揀呢啲啦。咁有冰感嘅平安扣，一直係嗰啲追求種水嘅朋友首選。仲有啲朋友話唔單止要種水啊，我仲要飄花。咁我俾大家睇下，呢啲咧就係一個飄綠花嘅扣啦，好洋色。另外咧，如果中意綠底嘅朋友，譬如好似呢個啦，膠潤滾，係咪好舒服？成件貨係起晒熒光嘅。咁有一啲嘅飄花咧，好有意境嘅，好似遠望嘅山水咁樣，做咗大片嘅留白。藍飄花咧，俾人感覺非常之腫老同埋有閱歷嘅光感好好，所以佢戴上身咧，嗰種光亮感咧係好有翡翠嘅質感。所以每一件貨咧，佢都好似我哋唔同嘅性格咁嗱。呢一件係咪又好唔一樣？你中意細水長流，你可以揀呢啲；你中意純淨無瑕，你可以揀一啲白冰。最後仲有呢一個咁綠嘅小扣，但係佢睇上去光潤感幾好。所以靚嘅翡翠咧就好似一幅畫咁，佢唔單止每日俾我哋有審美嘅機會，仲可以令到我哋咧心情舒暢、平安無事。如果大家唔知揀咩題材，不妨試下呢啲永不過時嘅平安扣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唔踩坑。